我哋今日嚟到 Markham 一個好重心嘅地帶 Kennedy 夾407，一個華人好熟悉，亦都成日嚟嘅地方。York University 可能就係睇中呢區有1500間 high tech、life science 同埋 startup， 所以就喺度起咗個 Markham Campus， 搞下啲 innovation tech AI program。嗱，大家係咪成日都揸車經過，覺得呢棟嘢好靚呢？咁我哋今次就帶大家參觀下 York University 喺 Markham 呢個 campus。Let's go！ 嗱，當年咧我都冇報呢間 U， 但係而家咧咁方便嘅 location 咧，可以喺度讀書嘅話咧，其實都值得考慮嘅喎。睇嚟呢個 campus 咧，真係可以吸引到啲後生仔女加入多倫多呢個 tech transformation 嘅大時代啊！嗱，呢條樓梯咧，大家有冇啲覺得睇演唱會嘅感覺咧？咁同埋喺呢個 campus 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個呢啲 open area 咧，俾大家坐低讀下書，都幾寫意噶。嗱，我而家帶大家咧潛入 lecture hall， 哇，danger喎！有幾 danger 咧？睇下而家設施係點先。哇，好靚，新咗好多，但係同以前大學嘅感覺都係差唔多喎。嗱，呢個 lecture hall 咧，大概可以容納到100個學生嗰度啦。嗱，呢度咧就係個 library 啦。咁唔知而家係咪轉晒啲 digital 咧？成個 library 好似冇乜書咁樣喎都。咁我哋睇完 library， 上多一層，咦，又有另外2個 lecture hall 喎。哇！呢度入嚟咧，好似咧去戲院睇戲咁嘅 feel 啊，真係。好，睇睇先。嗱，呢度另外一個 lecture hall 嚟嘅。哇！呢度仲大仲光猛喎。Graduate study， 正我啊！不過呢樣叫好正啊，因為咧係俾人嘅乖喺度 study 啊嘛。咁呢一層咧就有個 maker space 嘅 lab 喎，咁我哋等陣會經過嘅。咁啲架撐咧都好齊備㗎，呢度。咁呢度仲有個 gaming lab 添喎，入邊幾大個電視。呢度仲有一個 multi-purpose studio， 可以叫我哋入去拍嘢咁喎。其實我覺得呢個 campus 嘅設計咧，都有啲少少似咧 modern 嘅商場 feel。嗱，咁4樓、5樓咧，其實都係啲 classroom 啦。咁呢一層4樓仲有 computer lab 喺度。暫時呢個 campus 咧有8個 undergrad 嘅 program， 主要 focus computer science 同埋 technology related subjects。postgrad 咧就有5個 program，cover 嘅 subject 咧就多樣化啲。嗱，咁6樓呢度咧就 free camp 都齊晒啦，有啲 lab 又有啲 room 啦，咁但係咧又好似唔係好多人嘅啫喎。嗱，咁我哋上到嚟呢度7樓咧，咁就係 School of the Art Media Performance and Design。嗱，而呢邊咧就係 Faculty of Science， 都係7樓㗎。見到佢 conference room 都開埋，咁入嚟影埋佢啦。
咁入到嚟咧，咁就喺門口同 bookstore 嘅隔離咧，就有一個牌話俾大家聽，每一層就有啲乜嘢。嗱，一間大學一定要有 bookstore 啦，可以買俾老豆同埋媽咪嘅禮物啦。最緊要就係呢件啦，期間限定特別版 Markham Campus。咁參觀完學校，仲買埋紀念品啦。其實呢度附近咧都有個屋苑係用呢間大學嘅名嚟命名嘅喎。嚟到 Downtown Markham，梗係要睇下屋啦。其實呢度咧不嬲都係我哋華人好中意嘅地區，有好多好嘢食，交通又方便。之前搶得好犀利嘅地方，而家咧就可以慢慢睇，慢慢揀啦。咁 York Condo 呢個屋苑咧，主要係有3個 building 嘅。咁我哋今次咧就揀咗一個特色戶，同大家介紹一下。嗱，今次我哋睇呢個屋種咧，好似之前咧我哋都未拍過嘅。咁呢個 townhouse 咧就喺 condo unit 下邊嘅 townhouse。咁咧呢度 around 1500尺啦。咁我哋睇一睇。咁主層大概係700零尺啦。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嘅空間咧都好足夠嘅。咁另外個 living room 同 dining room 嘅採光咧，亦都非常之好。嗱，我覺得呢類型嘅 condo townhouse 咧就最啱一啲咧，唔中意太多打理嘅 family 住嘅，因為連呢個花園咧 condo management 咧都會幫你照顧埋，踩埋雪㗎。嗱，咁頭先都講過啦，呢個花園咧連雪都有人幫你鏟埋啦。咁而且個 size 咧都夠晒一個輕量 gathering 嘅。咁車位亦都係 underground 啦，咁又唔使掃雪，唔使剩啦。而且咧長期都會有個 camera 喺度幫你做防盜啊！你話幾安心咧？嗱，咁喺 main floor 樓梯下邊咧，仲有個櫃嘅喎。咁我哋睇睇呢個櫃，其實仲大過上邊 condo unit 嗰啲釘啊！嗱，呢個咧就係2+1嘅 layout。咁呢邊個釘咧，嗱，其實你睇一睇啊，個釘咧都好大下，可以做成間房。嗱，其實前面加道門咧就可以做成一間房噶。咁我哋睇過附近有一間3房嘅 layout 咧，賣過100萬嘅話咧，都係咁上下嘅。咁2樓咧，另外仲有2間房同2個 bathroom 嘅。咁呢個就其中一個 bathroom 啦。咁而2間房咧，都係一個好開揚嘅景，對住個公園嘅喎。嗱，呢間就係間 primary bedroom 啦。咁入到嚟其實感覺上唔係好大，咁但係咧嚟埋呢邊睇啊，佢有2個衣櫃，咁仲有一個咧 5 piece 嘅 bathroom 喎。咁其實普通 condo 咧就一定做唔到啦。4年新 Markham 地標免打理 Condo Townhouse， 雖然話 2+1， 但轉3房完全冇問題。佢仲有3個洗手間，連1個 parking， 住到1500尺，1000蚊管理費都算好合理。繳價唔使100萬，如果講到少少價就更好啦。繼續 follow 我哋 E+ Channel。中意睇啲乜？喺下邊留言俾我哋就得㗎啦〜